各位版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啊，歡迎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。今次啦係我哋應該係第4條片啊，去講呢個 skid plate 啦即係點解做極都有咧？你買呢個任何美國產品啊，你幾乎咧都需要自己俾呢個 shipping 嘅，而呢個 international shipping 咧其實幾貴嘅，每次我寄嘢真係起碼都百幾蚊美金咯。其實咧都等於係即係甚至係超過你一塊靚啲嘅板嘅重量嘅。因為香港嘅路面咧，真係始終比較凹凸啦。就算你去公園玩啦，去嗰啲地咧，你嗰塊板咧都係傷㗎啦。只不過係你嗰個傷口係一粒揞過去啦，定係好平咁磨咗去嘅啫。嗰個損耗咧，我相信咧係絕對比起外國嘅板友嗰啲板咧就大好多啦。尤其是如果你練嗰啲咩stick grip 嗰啲咧，哇，基本上係同燃燒你塊板冇乜分別嘅。喺未裝好呢個 skid plate 之前咧，呢啲 skill 咧我係唔會練。其實咧我嘅 R&D 咧係可以嘅，即係點解呢個系列做極都有咧？其實咧係因為我嘅 R&D 咧係持續咁樣做緊落去嘅。其實之前做過啲 skid plate 啦，咁就俾呢個Yamba 900嘅，但係我本身咧就唔滿意嘅，因為咧我係用呢個 PVC 去做，咁自己用嘅時候咧都覺得PVC 就嗰個即係佢嗰個抗磨性啊比較低啦，佢嗰個摩擦係數都好高啦，咁你一握落去咧，基本上咧就好似磨咗落沙子咁啦。我都有考慮過用其他嘅材料去做啦，包括我手上呢塊咧，呢塊咧係HDPE 嘅 High Density 嘅，呢個咧原本係一個針板嚟嘅，但係喺我未開始去做呢個實驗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喺網上邊咧揾到呢個 UHNWPE 啦，所以咧呢個買咗翻嚟咧都未試咧，劈咗埋一邊，做翻啲 research 啦。就睇到Power Patella 佢用嘅係唔知咩 high molecular weight 嗰啲 plastic 去做啊。跟住咧我就即係按圖索驥咁揾翻相關嘅材質啦。就揾到呢一隻嘢啦。好似外星文咁UHNWPE 嘅。我唔知有冇讀錯。Ultra High Molecular Weight Polyethylene 超高中文係啦，超高分子量聚乙烯呢個咧，其實我之前問過膠片鋪有冇嘅，好可惜啦。本地嗰啲膠片鋪咧，都係用 PVC 為主嘅，就 PE 咧佢都冇乜得點散賣㗎啦。所以咧結果咧，我呢啲咧係需要喺 Amazon 上面訂嘅。Amazon 上邊訂大概係，如果你係12寸乘12寸大概係10幾蚊美金啦。即係以我自己嘅用法咧，我就覺得1/8到1/4寸咧，其實已經好夠用啦。我試過買3/8翻嚟，覺得唔太過厚啦，結果咧都係平咗喺耳邊嘅。好，點解要用呢個UHNWPE 咧？佢嘅好處就係佢嘅抗磨性咧，就係比起呢個鋼咧就更加高嘅。你攞佢嚟磨地下咧，基本上咧佢係唔會點傷嘅。同埋另一樣嘢啦，就係佢嘅改造咧，亦都唔係話太過艱難嘅。當然啦，亦都有少少巧妙啦。好，超高分子量聚乙烯嘅改造咧，我主力咧就係用線鋸。點解用線鋸唔用其他鋸咧？因為咧佢呢隻膠咧嗰個 melting point 咧就比較低嘅，都係130幾度嘅啫。如果你用電工具啊，嗰啲jigsaw嗰啲咧，其實咧就好容易過熱嘅。佢一過熱咧就會溶啦，同埋有啲係會 vaporize 咧，就會好大煙嘅。所以啦，我亦都即係唔建議咧，即係除非大家有嗰啲respirator 啊去用啦。如果你自己喺屋企做咧，即係千祈唔好，即係千祈唔好令佢過嚟咧，otherwise你哋就好容易吸咗入個肺裏邊嘅。即係雖則話佢冇毒啊，但係吸呢啲嘢落個肺咧，始終就真係唔係幾好嘅。
咁啊UHMWP 其實都有一個特性嘅，佢抗磨非常好，但係咧，如果你攞把戒刀批佢咧，你都唔係話太難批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用線鋸去鋸嘅話咧，其實都容易鋸嘅，即係佢嗰個難度同呢個木係差唔多啦。咁啊，甚至係比起呢個 PVC 咧，就更加容易鋸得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做 skid plate 咁啊，有一啲係斜位嘅，咁斜位你嗰啲好難鋸噶嘛。咁咧，我都係會用翻呢個電動嘅 angle grinder 去做啦。咁但係啦，用 angle grinder 嘅時候，我磨佢咧就唔係磨走佢嗰個表面喎，我係用呢個用呢個摩擦力提升佢嗰個表面溫度。當佢嗰個表面溫度高過130度，咁佢開始溶嘅時候咧，咁呢個磨咧就會將佢接觸個位置推走咗。我係用呢個方法咧嚟到去做翻佢嗰啲斜位出嚟嘅。咁啊如果你冇 angle grinder 啊嗰啲咧就你要自己可能要攞把刀慢慢係咁批啦。咁同埋啦如果你冇角磨機嘅話，砂輪機咧，砂輪機係唔得嘅。砂輪機因為佢係真係完全係靠呢個摩擦啦，而即係佢個溫度咧係好難提升嘅。咁所以你用砂輪機去磨磨十世咧都磨唔完啊！佢哋嗰啲挑工啊咩都好啦，咁當然係做翻佢板尾嗰個形狀出嚟啦。咁啊佢哋會加2-3粒鼠尾釘咁樣啦。咁鼠尾釘咧，咁啊其實咧就香港就唔容易揾嘅。咁啊我咧自己就揾咗嗰啲做 binding 嗰啲釘咧嚟去做嘅。咁啊我而家咧就用呢個工業級嘅膠水啦嚟到去黐嘅。咁啊試過都OK 嘅，即係除咗釘兒之外啦，釘兒因為佢受嗰個力咧就比較大咧，咁啊係會即係佢呢個膠本身咧就唔係好受膠水嘅。咁啊佢個表面太過滑啊，會self lubricating 啦，咁佢係會成塊飛翻出嚟嘅。咁所以啊即係大部分斜面嘅咧，即係都可以用呢個工業級膠水去黐嘅。呢個係我唯一需要落螺絲嘅 skid plate 嚟嘅，因為咧膠水咧佢大部分都食咗啲力㗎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因為我而家有時拍落去拍得勁咧，咁啊成塊飛出嚟嘅。拋得勁嘅板咧就需要上螺絲，如果你拋得唔係咁勁咧，個膠水都夠勁嘅。咁以我所知啦，咁啊出邊啲滑板鋪咧都有幫人做呢個 skid plate 嘅。咁啊上次有人話過俾佢聽，就大概係港紙60幾蚊做一對啦。咁啊包埋呢個安裝嘅，咁好似係包埋安裝嘅。咁但係啦即係我呢啲 DIY 人咁，梗係60幾蚊就即係唔係話覺得貴，我係費事攞住塊板周圍去交俾人改啫。咁啊自己改自己做，咪個後果做得靚同唔靚都自己食翻咯。咁同埋啦，我買一塊翻嚟百幾蚊港紙，咁你見到我呢度 cut 咗2塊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我一塊12×12，大概可以做到7個 skid plate 啦。咁你圍翻咪10零蚊港紙一塊，20零蚊港紙一對咯。咁啊即係如果你 DIY OK 嘅，又中意自己或者有啲奇怪板，你需要自己做呢個獨特形狀嘅 skid plate 咧，咁其實咧你係真係可以自己做嘅。好，所以就係咁啦。咁啊為咗錫住自己個荷包啦，咁啊錫住啲運費啦，咁啊亦都錫住自己辛辛苦苦買翻嚟嗰啲板啦。咁啊所以咧我都係會繼續即係幫佢哋咧裝各式各樣嘅 skid plate，自己整翻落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做呢啲個唔好處就係即係當你去到玩 rail 嘅時候咧，呢塊嘢咧可能會阻住你嘅。咁啊到時先啦，我自己就覺得到我真係有咁嘅能力去玩嗰陣時咧，我先至會除咗呢塊嘢落嚟嘅。咁啊今次嘅介紹就係咁啦，下次再有啲咩再介紹俾大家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